今日係揾咗我哋樹洞香港嘅創辦人有 Peter 喺度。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咧想請你上嚟咧，就係講下我哋心理上面應該點樣應對呢啲咁嘅事，有啲咩警號係話俾我聽，我要揾人幫手咧。我諗其實都有幾樣，好多時候我哋會睇嗰樣嘢究竟有冇影響嘅一啲實際上嘅功能咯。哦，就係例如好影響你工作啦，係同人嘅相處啦、作息生活習慣嘅，例如食慾啦、睡眠等等，如果有好大嘅影響，而且係持續冇一個好轉嘅跡象咧，嗰個就可能需要一啲專業嘅介入。因為咧，我本身睇到呢啲新聞好大反應，呢幾日都好唔開心，個心就即刻驚啦，死啦！我係咪要睇醫生咧？所以調翻轉唔使太過分緊張，就係其實佢都有一兩個星期去俾你緩和下，有呢個空間嘅。係啊，我覺得其實大家可以將情緒睇做俾一啲訊息你嘅東西嚟嘅，就係例如可能我哋有悲傷啦，我哋有憤怒啦，有惋惜啦，佢係話俾你聽，你點樣睇呢件事咯？譬如我見到 stress 啦，咁好多嘅市民因為佢哋好想做一啲嘢，咁佢哋開始就會去到留言啦，去安慰啦，咁但係咧我就會想知道你有啲乜嘢説話可能要避開咧。我可以講幾個上多數我哋唔會太建議講嘅説話，就係例如節哀順變啦，即係一個華人好常見嘅句子。係咯，我以為已經去講得添喎。你即係嗰啲你唔好咁唔開心啦，因為點解咁 damaging 咧？其實係源自於你唔俾佢去感受。我哋如果越壓抑自己某一啲嘅感受，反而就會構成一個更加大嘅二次傷害咯。原來節哀順變就唔好啦，加油啊，保重啊，呢啲 OK 㗎嘛？即係但係佢而家好驚㗎，你知我哋容易講錯。坦白講，我覺得其實有時我哋個心底係更加緊要。我想同大家分享我以前有一位朋友患上咗抑鬱症，跟住佢先生同佢講話啊，其實咧我就唔會好似你覺得咁 sad 嘅。咁呢個其實係 don't 嘅，但係我問一問嗰位朋友，佢反而係話呢種講法，佢先生俾到好大力量佢。所以我會覺得喺語言以外，其實你真實嘅心態更加緊要。只要你懷住一種愛啦，一種關心去説話嘅話，就算字面上我哋未必話符合心理學標準，但係如果佢感受到嗰種愛嘅話咧，亦都可以係好 healing。所以文字都係其次，係你個心地，甚至乎係心。最好咩咧？文字都掉走佢，可以嘅，嚟個小擁抱，冇錯啦，你個打一打膊頭，少少身體嘅接觸，用住呢一份愛繼續向前行啦。